兩年咧，全世界嘅車廠咧都劍指電動車呢個目標㗎啦。咁啊，如果以德國牌子嚟計咧，寶馬集團咧算係早起步嘅牌子嚟嘅。咁啊，好早期咧已經研發呢個電動車啦。咁去到呢2年啦，其他品牌咧出電動車出到嘻嘻冚冚之際咧，寶馬集團咧個步伐咧又相對慢嘅喎，淡定啲，慢慢嚟。好似以 Mini Cooper 為例啦，咁啊2008年咧已經出現第一部 Mini 嘅電動車叫 Mini E， 不過當時係未量產嘅，只係生產咗500部嘅啫。咁啊拖到2019年咧正式量產啦，叫做 Mini Electric， 又名 Mini Cooper SE 嘅。咁啊呢部車咧等到今時今日2021年，終於喺香港有得買啦，運咗一部嚟香港啦。咁啊，今次咧試車咧，我想有少少唔同，我想試咗車先，慢慢講。因為咧呢部車咧最大嘅爭議性嘅就係佢個續航距離，只有203公里至到234公里啫，咁啊好少啊嗬。咁所以我決定劈佢一輪，劈一段屯門公路加青山公路，先至睇下佢個耗電量，再慢慢講佢好處唔好處。出發之前，梗係等我嚟介紹下佢個充電系統先啦。佢充電位置咧就喺傳統嘅油缸個位置嘅。試下插下，咁咧佢咧就係支援50個 kW 快叉嘅，大概咧35分鐘就叉滿80%噶啦。如果以香港一般嘅中速叉電咧，大概4個鐘頭就可以充滿㗎啦。係啊，超一聲嘅喎，超咁樣嘅喎，得意啊！而啱啱揸出嚟第一個感覺如何？嗰個動力回收系統啊，嗰個 recap 嗰個動力回收系統，嗰個效果好強喎！即係因為其實佢有2段模式俾你搞嘅。咁而家佢呢個模式應該係最 normal 一着車嗰下啦。咁喺城市用咧，佢其實廠有佢 slow 嘅，要 one pedal driving， 即係其實你唔使用迫力嘅，我只要一縮腳咧，佢架車就停，自動停。咁呢啲喺城市度揸咧就好有用，咁但令到你個耗電量咧冇咁高嘅。咁你知唔知電動車嘅死穴係咩？我知高速公路。冇錯啊，高速公路咧，係咁搶，冇機會停咧。停。係啦，咁佢個耗電量就會大好多嘅，比起城市用，就同引擎車調翻轉嘅。引擎車咧就反而高速公路咧就慳油。咁而家喺我試緊車之際咧 ，feel 下呢部第一部電動車嗰個駕駛感係如何之際，你負責交代佢嘅性能。咁交代性能啊，我當然會講佢電池先啦。咁佢個電池咧係用咗32.6嘅 kWh 嘅。咁如果以一般電車 Ioniq 為例啦，佢係39.5。咁其實都差幾遠嘅喎，我覺得。比起細電版再細啲，即係一般市面用緊即係賣緊嘅電動車嘅電量嚟講咧。電池嗰個容量咧係算細嘅，力量輸出咧184帕，跟住咧扭力就係270呢個係啦。咁佢個0至100咧就7.3秒嘅。咁如果以呢個數字嚟睇咧，可能同即係自從有 Tesla 一個反傳統嘅力量輸出嘅出現嘅時候咧，就可能呢個時候大家都會見呢啲數字細嘅啦，即係要差唔多價錢。Model 3勁好多喎，咁樣啦，一定係咁講啦。Model 3強好多喎，咁冇得比我覺得。咁始終 mini 嚟㗎嘛，有啲人係為咗想買佢係一架 mini，即係單憑數字咧就唔代表一切嘅。我個人認為啊，呢個等我再搶埋條團都會同大家講。呢一架車係比起一般嘅 Mini Cooper 粗少少。呢個身體會唔會好渣啲啊？係粗會啊，磁感好啲啊。冇錯，我不嬲都中意寶馬集團啲軚環嘅。呢個真係揸上去嘅感覺更加粗嘅，同埋呢個新軚環設計撳嗰啲掣咧都有啲唔同。我相信嚟緊新 facelift 嘅Mini Cooper 同埋Mini Cooper S 咧都會用呢個
個生態係啊，佢啲掣咧係變咗平嘅嗰啲撳，即係撳起上嚟會係突出嚟嘅。係啦，唔係突出嚟嘅，個設計簡約啲嘅感覺。如果開着咗呢個低能量回收咧嘅時候咧，咁就會真係似翻平時揸 mini 嗰個感覺啦。咁佢係得兩段嘅啫，一係一，一係二。咁呢個我覺得要鬧嘅就係佢嗰個設計。通常咧，一般咧就會俾塊撥片你喺個軚環，冇咗個撥片。係啦，喺個軚環度控制嘅。咁可能鑑於佢淨係得有同埋冇啦，咁佢就選擇咗喺個中控圖就整咗個掣，就整咗一個叫一係就高，一係就低，係啦。你想高定低，咁就冇撥片咯。咁但係始終撥片就會方便就手啲，方便就手啲，唔使特登伸隻手落去搞咯。咁呢部 Mini Cooper SE 咧，其實咧佢個車架同埋底盤咧都係嚟自 Mini Cooper 嘅3門嘅，即係其實同普通電油版一樣嘅，只不過改咗入邊啲餡啫。咁但係為咗令到佢嗰個揸起上嚟個樂趣更加大咧，咁 Mini 咧都做咗啲手腳嘅，係咪高咗少少？冇錯啦，成個車身尺碼其實同 Mini Cooper 3門一樣，係高咗啲啲，高咗18mm。佢為咗就咧車底嗰啲電池擺位啊，咁車升高咗少少，但係個重心設置低咗，因為個電池嘅重量啦，入邊嗰啲餡嗰啲擺位啦，令到你揸上嚟咧，佢就話個重心低咗30mm嘅。咁其次咧就係佢個DSC 啦，即係嗰個穩定控制系統啦。咁嗰個穩定控制系統咧就加咗一樣嘢叫做 ASR 嘅 system 落去。咁呢個 system 咧就係令到你入彎嘅時候咧，佢嗰個穩定性更加強嘅。即係以往咧，佢就靠電腦用 DSC 去控制你嘅迫力啦，你個轆嗰個速度咧嚟增加穩定性啦。咁加咗呢個 ASR 嘅時候咧，就早一步控制埋嗰個引擎嘅輸出。咁變咗咧，令到你攻關嗰陣時咧，嗰個樂趣係更加大嘅，更加大。喂，開咗呢個氣嘅。哦，因為你夾咗 green 模式啊，女。Green 模式 OK，Green Plus 係唔俾開冷氣㗎。係。嚇死啦！點解咧？終於試到啦，試到嘢啦，係咪？試到啦。因為呢部 Mini Electric 咧就有4個模式啦，邊4個講嚟聽下先 ？Mile 啦、Green 啦、Sport 啦，同埋Green Plus 嘅。係啦，呢個 Green Plus 咧就淨係 Mini 呢部電動車先有嘅。係啊。咁我啱啱唔小心撳咗 Green Plus。係啦，佢為咗試下新嘢就跟住做，跟住成架車咧好熱，好熱，我做咩係咁出暖氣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 Green Plus 呢個模式咧，其實咧，當你係緊急嗰陣時用嘅，即係話可能你架車得翻好少公里啊，好似冇係啦，冇電啊，冇電咧，咁你就要啟動呢個 Green Plus 模式咧，就捱翻終點站嘅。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會控制你個冷氣系統㗎啦。終於試到啦，冇得涼冷氣㗎啦。咁橫掂你而家喺度搞緊個模式，好 green 啊，好唔好？我哋好 green 啊，開個 Sport 嚟試下先。好啦。我呢度忍住講個駕駛感，試真啲先講。試真啲先。有冇 Sport 嘅感覺先？真係有，真係有，真係有。喂 G，係揸咗成段屯門公路，咩感覺？快啲講。咩感覺？揸得舒唔舒服？唔係揸得開唔開心啊？揸得舒唔舒服？開唔開心？劈得開唔開心？開心。喂，即係其實我自己都幾期待試呢部車嘅，期待在係我一直覺得 Mini 嘅操控感咧係真係幾獨特嘅，係其他車嘅型號品牌唔會有嘅呢種感覺，嗰種即係佢哋成日坐標榜嗰種叫 Go Kart feeling 嘅嘢啦。咁我就好好奇，究竟變咗電動車會唔會保留翻呢陣味喺度？呢個都係我好大嘅疑問嚟嘅。因為咧，即係好坦白講，即係我過往揸過咁多電動車咧，電動車永遠咧，即係衰啲講係真係冇乜 feel 嘅。除咗即係暫時啊，喺我 record 入邊，除咗即係 Porsche 嘅 Taycan 比較有 feel 之外咧，咁其他電動車只不過係即係有好強嘅速度感俾你。咁但係你話操控感有冇咧？咁係爭啲嘅。跳上嚟呢部
electric 就真係呢部 Cobra SE 真係俾我個感覺係，即係有啲眼前一亮，估唔到廠可以真係 set 得到，即係保留翻嗰陣馀。字面上雖然270 Nm唔係話好大，亦都比 Cobra S 咧即係喺數字上係細，但係咧佢哇，即係佢一踩即有嗰下咧。係第一個好玩嘅地方，第二個好玩嘅地方就係佢嗰個靈活性，佢保留到 Mini 嗰種靈活感啊！嗰、個靈活咧，即係嗰個轉向一扭即有，一扭即有嗰、個靈活性咧，係令到件事更加好玩啦。咁加上佢呢部車個車重咧，其實係比起普通 Cobra 咧就重啲嘅，因為始終有電池喺度，咁就重145個公斤，咁就去到1300幾多喎，其實係幾公斤，係咯，充10% 啦，咁變咗佢個穩定性好壓得住嗰個車，即係佢有穩定性又有靈活性俾你喎。我覺得呢個係第二樣你覺得好好玩嘅地方啦。成日都話電動車係快啊，咁但係一般電動車永遠都你好似同部電動車咧個交流重心唔係冇乜交流，係啦冇乜交流，即係我踩咪去咯。咁但係 Mini 呢部電動車咧，佢保留到嗰種 Mini Cooper 以往同揸車嗰個好強嘅溝通感俾你嘅，一樣係即係你劈起上嚟係好好玩嘅，嗰個感覺係睇得出。嗱，見唔見到？係啊，頭先飛咗幾下迴旋處啦，你就 feel 到呢架車嗰個穩定性究竟有幾好啊？究竟有幾強啊？即係佢點樣咬得住個路面啦？咁但係咧高速少少咧就聽到少少響軚啦。變咗呢隻軚咧唔算話好 grip 住個路面嘅。咁但係本身呢架車嘅車架個穩定性好強，佢就係嗰個 DSC 嗰個系統幫你控制住4個轆，控制住引擎嘅輸出，令到個穩定性更加強嘅時候咧，佢幫你救得翻嘅。咁佢仲好玩啲喎，即係好似阿女你化一個妝，你淨係得對眼靚唔得㗎嘛，要全面㗎嘛。係啦，嗰種全面咧就真係俾到另一個原來電車都可以有呢個 handle 力，即係令我係幾讚歎嘅。咁所以更加說服到我一件事就係咩咧？就係點解佢用咁細嚿電？因為咧，佢為咗即係佢選擇咗要操控性咯，咁佢就揀咗一個電量冇咁大嘅電池擺喺車底。因為如果你再擺啲太重嘅電池喺車底嘅時候咧，成件事已經唔同晒，即係未必有呢個 handling 嘅感覺俾你。咁佢就選擇咗操控咯。咁相信揀 Mini 電動車嘅車主都會想要操控多過續航距離咯。咁啊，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汀九嘅帝景酒店啦。咁啊，行完屯門公路又行完青山公路，行咗約莫50公里。咁啊，標板顯示剩翻110，剩翻110。咦，高速公路果然係電動車嘅最大敵人啊！咁啊，而家佢咧得翻110啫喎，好緊張喎。攝影師而家要開始影架車，咁我哋一陣睇一睇剩低幾多電。影完車之後，又報一報數俾大家聽下。架車如果係停低嘅情況下，開着住佢，究竟又剩翻幾多電咧？之後夠唔夠捱一日咧？攝影師做嘢。攝影師哥哥咧就影完車啦，結果咧就用咗大概45分鐘嘅時間啦。咁啊〜剩翻嘅里數咧係103公里喎，咦？都唔係用咗好多啫。係啊，唔係用咗好多喎，比我想象中好喎。電動車最大嘅優勢係咩啊？停車涼冷氣啊嘛。耗電量交代完啦 ，Avery 交俾你講下佢嘅外觀。外觀啊，大家應該會留意到佢嗰個軌面罩就唔同咗嘅，用咗一個鋼琴黑嘅邊邊啦，同埋兩邊嘅入氣位同埋頭燈都唔同咗㗎。佢講到呢啲唔同咧，其實因為雖然呢個版本咧都係叫做 F56嘅型號啦，咁但係其實佢係 facelift 咗之後嘅樣，即係換言之嚟緊嘅 Mini Cooper 同埋 Mini Cooper S 咧都會跟呢個樣，跟呢盞燈㗎啦。咁所以我哋等咗2年先等到電動 Mini， 不過唔使擔心，代理咧係入部最 update 嘅版本俾你嘅，唔係舊版嚟嘅，放心啊！咁呢部 Mini Cooper SE 咧，咁當然
其實個樣咧就同 Mini Cooper S 就差唔多嘅。你睇個頭冚呢個入風口啦，個設計上個造型上同 Mini Cooper S 差唔多嘅。咁點樣分到佢係電動嘅 Mini 咧？我覺得好大分別喎！你睇下幾多黃色嘢，側鏡、車窗，同埋咧佢個條鈴啊，個邊啊都係黃色嘅喎。加上呢條17寸鈴嘅設計咧，都幾容易令人哋一眼認到佢係一部電動嘅 Mini 咯，因為都幾破格啊！佢嗰個造型啊，成3個窿，一個十字架嗰個造型。不規則啊嘛，但係我就覺得係奇怪多過特別咯。奇怪咪啱咯，奇怪咪襯 Mini 咯。你試下將呢條拎擺喺其他車度，仲怪啊！話俾你聽，又好似有啲道理喎我自己個人幾中意嘅，我自己個人幾中意嘅，即係起碼設計上好做到 Mini 嗰種玩味嘅。講到個車尾個造型啦，咁啊同普通 Mini Cooper 咧個分別咧更加冇咁明顯嘅，只不過係 Cooper S 呢度咧多咗個黃色嘅章喺度啦。仲有呢個啊，係，仲有個係啊 Mini E 嘅電動章啦。最唔同係咩啊？就係話明電車冇咗嗰個死氣喉咯。係咁啊，仲有冇咗個死氣喉啦？咁啊，講到個尾箱個容量啦，呢部3門版嘅尾箱容量唔係話好大啦。咁因為佢啲電池嘅擺位咧，以 T 字形式擺咗喺車底度嘅，咁就完全冇影響到個尾箱空間嘅。個容量係幾多咧，小朋友211列，係啦，如果接埋個後排咧， 731。而家上埋車廂講埋有咩分別俾大家聽下。講到個車廂配備啦，咁呢部叫做 Standard 版啦，咁究竟佢會跟啲咩配備咧？阿女5.5寸嘅儀表板啦，8.8寸嘅輕觸式屏幕，同埋雙天窗。係啦，仲有皮凳啦，有啲鏡皮邊設計嘅，咁同埋有啲花紋嘅靚仔嘅。仲有軚環。係啦，呢個軚環都係新設計啦。咁佢同普通 Mini Cooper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一樣多咗好多黃色嘅嘢啦，即係例如軚環度多咗個黃色嘅車章 logo 啦。咁標板有啲黃色啦，仲有嗰個波棍同埋嗰個 Start Stop 開車嗰個按鈕都換咗黃色啦。等你哋跳上車個感覺都係知道自己揸緊部電動 Mini 嘅。呢個車廂色板都係呢個 Cooper SE 嘅特別嘅 pattern 嚟嘅。係新設計嘅。仲有呢個氣氛燈都幾靚幾特別。係佢個圖案都係特登襯翻個色板嘅，你覺得佢嗰啲線條啊？係啊。感覺望落去都雖然同普通 Mini Cooper S 嗰個布局差唔多啦，咁但係都有啲新鮮感嘅。咁最後嚟個總結啦，究竟呢部 Mini Cooper SE 嘅車價幾多錢咧？如果1換1嘅話，329000。咁啊，如果冇1換1就46萬啦。咁呢個係 Standard 嘅版本，其實仲有2個唔同版本嘅，一個貴少少嗰個叫做 Electric Collection Edition， 34萬。咁啊有一個叫 Yours Edition， 37萬。咁都係喺配備上有啲咩唔同啦，咁即係多翻少少音響啊，多啲decoration 嘅嘢啦。咁啊可能咧好多車主咧呢個時候咧就會話：哇，個車價貴喎，一定會攞 Tesla 嘅 Model 3同佢比較嘅，因為人哋30萬有找 Standard 版，咁啊29萬幾，咁人哋續航距離長好多喎，速度快好多喎。咁但係你試完佢之後咧，發覺原來電動車真係有第二個可能性，就係第二個 setting。第二樣嘢俾到你嘅就係原來操控感係有嘅咯。咁我自己覺得，如果我屋企係有得叉電嘅情況之下，即係日可以叉嘅情況之下，梗係揀佢啦。係啦，我會揀佢嘅。但係嗱，即係好老實講，如果你係住得遠而屋企唔係有得日叉嘅話咧，咁講真，佢嘅續航距離係值得要商榷嘅。即係譬如我哋今日一日。咁都用咗差唔多超過100公里，咁打個欄咁已經冇咗100公里嘅時候，咁即係車主要自己衡量自己嘅狀況咯。咁但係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佢英國 Oxford 喎，呢度都值多幾皮啦，係咪啊？梗係同意啦。係咪同意啊？同意。你中唔中意啊？中意，買俾我啊！又買俾你，部部都買俾你。叫爹哋買。你老豆唔喺度啊？揾你老豆啦。好啊，拜拜。拜拜。